太子參咧，老人家話係太子仔都食得嘅參啊，尤其屋企嘅細蚊仔啊，食極都唔生肉，奀奀細細嘅。嗱，靚嘅太子參咧，佢係土黃色嘅噃，而且形狀咧係比較細長嘅，搣開佢咧，佢係好脆嘅噃吓，而且聞落去咧有一種獨特嘅泥土味喎。嗱，如果顏色特別鮮豔，聞落去有酸味嘅，咁就唔掂當噶啦。用太子參煲湯咧，識得搭埋啲新疆無花果同埋金絲蜜棗啊，甜甜地啊，細蚊仔實肯飲啦。將所有材料洗乾淨，擺落去，放2片薑，放嚿豬轉肉或者排骨啊，咁樣有啲肉鮮味啊嘛。大火煲開轉文火先煲佢半個鐘。用蘋果嚟煲湯咧，好處多多噶噃。但係咧，個皮一定要留翻佢啊，佢有豐富嘅維生素喎，留住佢啊先掂當噶。嗱，我哋攞啲鹽洗佢，再切咗個蘋果心，湯就煲咗半個鐘啦。我哋而家放埋啲蘋果落去，再煲佢20分鐘，湯就煲好啦。加啲鹽調味就飲得啦吓。你睇下個湯煲出嚟啊，金黃黃噶，飲落去咧有蘋果同埋無花果帶出嚟嘅甜味。平時唔單止可以用嚟煲蘋果，攞嚟煲下瘦肉水啊，或者就咁攞嚟煲水飲都係 OK 噶，清清甜甜，我個孫都爭住飲噶。特別係屋企嘅化骨龍啊，唔中意食飯奀奀細細嘅，千祈唔好俾咁多包心刺肚佢啊，係啊，加重佢個負擔。識得煲啲應季嘅湯水，咁就掂當噶啦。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